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！今次帶大家嚟呢一個珠海，呢間係喜來登酒店啊。咁我哋呢，今次試下住下佢啲房啦，同埋試下佢嘅中餐廳。呢度就係佢嘅大堂啦。我哋入咗嚟，啱啱呢就 check in 咗，攞咗房噶啦，攞咗9樓一間房。堂好靚，啱啱佢哋有呢啲咧攤檔仔擺喺度，個樓底咧好高好宏偉啊，同埋佢呢度中間咧有一個呢個中式建築，好靚。不過應該咧係裝飾嚟嘅，因為佢個樓梯咧封住咗，冇得上去。跟住我哋去攞房啦。好啦，我哋到咗9樓啦。佢個走廊咧都好靚。919。到了！哇，即係個巨型嘅缸啊！快講出嚟，插卡。有缸幾好，就有玻璃嘅，不過有簾可以落嘅，係啊。所以換咗呢一間，呢間靚啲喎，都係一樣有大浴缸啦。然後呢個格局靚啲啊，呢個就係咁啦。擺位係咪唔同咗？啱啱調轉，但係其實一樣係嘛？一樣嘅，其實一樣。訂咗嘅。各位觀眾，哇，好靚啊！呢個前菜啊，咁得意嘅呢個。120種水啦，都係一聽個聲都唔到啊！整得點評啱啊！而家我哋有評咩？
有點解你一隻聲大？好有呢個味幾大聲，嗦嗦聲。係啊，呢隻太少。試下。頭先應該叫活一隻。咁要食其他嘢噶嘛？係咯，眼闊肚窄。食乜嘢繼續食啦？成日都佢成日都嗌好多，跟住食唔晒。俾佢亂嗌。梗係，你快嗌，所以交俾你。係啊，亂嗌仲要食。我買啱嗱喺度食。呢個係例湯。中咗添啊！中埋。我中埋。你中咗即刻自己。呢個係咩啊？炒牛肉啊？係啊，炒牛肉。花子炒牛肉。跟住呢個咕嚕肉，你最中意嘅。好得意啊！成個一粒粒係咯，好靚喎，整到。整到好靚。嗰啲係肉嚟啊！咕嚕肉，咕嚕肉，係成粒都係肉。哇！你一攞晒全部。哇，好正啊！睇下呢個先，呢個都好靚。藝術品啊！係啊，嗰啲嘢全部整到好靚，好精緻啊，好鬼食。有冇味啊？幾好呢個，幾好啊！咁就應該好食啊！阿苗好少讚啲嘢好食嘅，佢講話幾好啫，係啊！佢通常話難食到唔知乜嘢咁啊！難食燒肉，哇，好精緻啊！好精緻啊，真係好靚，好骨子。係啊！嗰啲係燒肉係咪？燒肉，燒肉。面青椒，好靚啊！整得，果然咧係有水準嘅，好有水準，好有。3蚊都唔使啊，200幾。我一啲收費啦。仲有呢啲包房，但係我啲嘢好抵㗎。係啊，好得啊！個環境又靚，都唔貴喎。香港價錢，香港一般酒樓價錢喎，唔算係香港貴酒樓價錢會少添喎。少咯，因為你計翻人民幣。係，但係都係咯，都抵，都唔貴咯。係咯，對比起你知唔知係啊我上好次 OK 我同媽咪去 high tea 啊嚇， ，500幾蚊，係仲要我。帶大家嚟呢個佢嘅 gym room 睇下，呢個 gym room 喺3樓嘅，咁就有呢啲唔係好大，不過 OK，有呢啲跑步機啦，呢座咁嘅嘢啦，同埋有呢啲後面咧，呢啲都 OK 喎。哇！呢部機都有喎。哎呀，唔記得攞手套落嚟。係咯，不過唔緊要，我行。係啊，我行。跟住係望住，哇，望住成條橋㗎，睇下出邊係澳門啊，所以幾好。Day 2. 各位早晨啊，瞓醒啦，同大家介紹下佢個早餐飲啊，食添。佢啲包幾靚，我覺得幾靚嘅。咩喎？呢啲咩冬甩啊？冬甩好靚，好得意啊！係啊，試下先。係咁嘅，好大嘅。沙律，
嘢食，嗰邊都有。嗰啲就係早餐嗰啲資料麥皮、牛奶啦，同埋呢啲有果汁啦。果汁不過睇個樣就唔係鮮榨，睇個樣就係嗰啲濃縮果汁沖水。仲有啲熱食嘅，啲熱食都算豐富。呢啲就係炒飯嘅蔬菜，仲有呢邊就係大人